Hello， 大家好，我係 Kevin from Crypto and Mine。呢一集啦，我會做翻少少 price prediction 啦。喺呢個幾個 coin，我會覺得呢個禮拜又好有 potential 會起嘅。今日個 video 咧係特別啲啦，我會做邊一隻 coin 你哋愛 take note 噶啦，愛去 monitor 噶啦 ，because 呢啲 coin 我陣間講噶啦，會有好有 potential 會起嘅呢個禮拜。所以 let's start。第一個 coin 就係 BTT 啦，亦叫 BitTorrent coin。所以如果你開大嚟睇啦，而家我 so far 嘅 coin 我都係用緊 H4 嘅 chart 啦。所以 as 你睇到呢度啦，我喺我 Telegram 畫㗎啦。如果你哋未有我 Telegram group 嚟講，我陣間會放一個 link 喺下邊啦，你就可以直頭入呢個 group 㗎。OK， 所以睇翻個 BTT 啦。個 BTT 咧而家係仲係 fall 洗 under 呢個所謂嘅 resistance 線啦，所以佢而家未破上去啦，佢一直破，佢一時破一次、兩次、3次都破唔上去啦，所以我會覺得如果佢真係有機會破上去啦，我會覺得佢會好快起到呢個0.008嘅價位啦，所以你哋呢個禮拜可以 take note 嘅。如果係真係好似一個蠟燭啦，即係無啦啦上去啦。佢會好大可能會上到呢個 area 嘅，就係呢度附近啦。我畫下一個線喺度，就係呢度附近啦，到0.009嘅價位啦。所以你哋又可以做一個 cautious 啦。如果你哋去個 buy opportunity 啦，我覺得你哋可以monitor呢個 coin 嘅。overall嚟講，我覺得佢仲係一個唔錯嘅 uptrend 啦。even though 你睇到 RSI 仲係 show 係一個 buying zone 啦。Moving average 仲喺下邊啦，所以佢而家最大嘅問題係未破上去啫。所以希望啦，如果佢真係破上去嚟講，你哋可以做一個 buy 嘅。OK， 所以 let's go on with the next coin 啦。其實 next coin 我哋會解釋係 Tron 啦。呢個 Tron 咧，我哋睇下啦。Tron 都有一個好 similar 嘅 move 啦 ，which is 佢有 form 咗一個好唔錯嘅靚嘅蠟燭啦，破上去啦，但佢冇破到呢個所謂嘅 resistance 線啦，一次、兩次、3次、4次，所以呢度咧，如果佢真係破上去嚟講，好大個可能佢可以上翻呢個所謂嘅呢度個附近啦，就係0.16嘅價位嘅。所以而家佢同 BTTI 有冇情況啦？如果佢真係破上去嚟講，有機會破上去嚟講，喺呢個4 hour chart 啦，我會覺得有好大個可能會上到呢個0.16價位嘅。overall 嚟講 ，RSI 仲係 show 係一個 buy trend 啦，仲係我覺得仲係唔錯嘅 area 啦，所以我會覺得你睇你係咪俾佢 hit 到呢個 overbought area 啦，佢又落翻嚟啦 cool down area， 所以 cool down 翻，我會覺得佢嘅 support level 喺就係喺呢度附近啦。所以你睇到唔係俾你 zoom in 嗰時咧，佢都曾經嘅落過嚟呢度啦，所以而家佢仲係上翻嚟呢度啦，所以我覺得佢會喺呢度附近呢度浮下先啦，等過後。我會覺得越嚟越近呢個 moving average 越近嗰時咧，佢會做一個 decision making啦，或者佢愛破上去啦，或者佢愛破落翻落去。我咁睇個情況啦，我會覺得Tron 仲係會試下破上去先啦。and 咧好大個可能佢會破得上去啦，過後會上到個0.16價位嘅。OK， 所以呢個係第二個 coin 你哋去 take note 㗎啦。就係第三個 coin 嚟啦。第三個 coin 咧，我會解釋就係 XRP 啦。呢個 XRP 咧都係好 similar 嘅 move 啦 ，which 係 Tron 啦，就係仲係 force 洗呢個所謂嘅 resistance line 啦，係未破上去啦，所以你睇到啦，我畫嗰時呢度1個、2個、3個、4個線嘅，所以而家我哋係等緊喺一樣嘅情況啦。如果佢破上去嚟講，好大個可能佢會上翻呢個1溝9嘅價位。睇翻 RSI 啦，同係一樣嘅情況，好似 Tron 啦。都係喺一個 uptrend 啦 ，and then moving average 仲係喺下邊嘅，所以呢個係佢是得一個buy trend 啦，but then 而家係未破上去啦，所以而家係真係破上去嚟講都挨肉嘅情況。如果真係破上去嚟講，佢會上更加高啦。等過後，如果佢真係破唔上去，會落翻去啦。OK， 呢個係第三樣我哋去 monitor 㗎啦。第四樣嘅嘢咧，佢特別啲啦。第四樣係因為我尋日嘅 video 我有講過，我 touch 到關於到就係呢個 Cardano 啦。所以我哋睇翻 Cardano 嘅情況啦 ，Cardano 而家係算係一個好唔錯一個情況。做咩咧？因為我上個 video 我都有講過，好大個可能 Cardano 會上到呢個所謂嘅1溝4個半啦。
如果你上到呢個4個半嚟講，我會覺得佢會 touch 到呢個1溝半㗎，好快 touch 到1溝半啦。所以尋日頭先已經 touch 到呢個1溝半啦，而家都唔係 touch 緊呢個1溝半啦。但最大嘅問題咧，佢會未破啦。所以如果我畫好你呢個 resistance line 咧，我會覺得佢嘅 red line 喺度啦，因為有1個、2個、3個、4個線 touch 到，所以我畫一條線啦。所以我哋去點咧？其實而家阿卡達諾係一個 force 一個好 crucial 嘅 moment 啦。做咩咧？因為我覺得如果係真係破上去嚟講，呢個所謂嘅1溝半啦，佢會好大個可能佢會上到一個 all time high 嘅。可能會上到一個2溝幾嘅，差唔多2溝到2溝4嘅。如果你哋未睇我嘅卡達諾個 video，陣間我放個 link 喺下邊咧，你哋可以直接入嘅。OK， 所以2溝幾其實係唔難嘅，俾卡達諾。如果佢真係破到呢個1溝半嚟講，陣間我做咩會覺得卡達諾會破咧？我做咩會覺得啦嚇？係因為你睇翻如果卡達諾 versus Bitcoin 啦，你睇卡達諾 versus Bitcoin 喺 Day One chart 啦嚇。佢係已經破上去咗呢個所謂嘅 ascending triangle，所以我喺度上破上去，所以呢度咧會好大個可能卡達諾會上到去呢個0.00029嘅實到 C， 所以咧係一個 good move 啦。做咩咧 ？When 有咁嘅情況啊，通常都係會影響到卡達諾嘅價位嘅，因為when people convert from Bitcoin to Cardano 啦，所以好多開始好 indirectly 好多人買 Cardano 啦，所以佢會可能會 boost up Cardano 個價位。所以你陣間你會睇啦，呢個係第一個原因啦。做咩我會覺得 Cardano 係會繼續上嘅陣間？加上啦，如果你睇翻 Cardano versus Ethereum 咧，都係一樣嘅情況啦。就係如果喺 Day One 嚟講，呢度係一個所謂嘅 reversal pattern， 所以佢有好大個可能啦，可能會上翻呢個所謂嘅呢度個附近啦，畫下呢度啦，呢度個附近啦，就係呢度啦。所以佢可能會上翻呢度啦。陣間你過後佢會試下破個 moving average 20嘅價位。如果佢真係破到上去嚟講，我會覺得會 bring 到卡達諾更加高個價位嘅陣間。所以呢個我哋兩個係 take note 㗎啦。Overall 嚟講，我會覺得卡達諾係一個好 strong 嘅 uptrend 啦。如果你真係愛入嚟講，你哋就可以開始入㗎。所以我講㗎啦，卡達諾有好多 patient 啦、忍啦 ，because 呢個係一個算係一個 long term investment 嚟嘅。So I think last and not least， 我會覺得我會 touch 下少呢個Dogecoin 啦。OK，before 我 touch 呢個 Dogecoin 唔係我 touch 喺個 Bitcoin Cash 啦。OK， 如果你哋入我嘅所謂嘅 Telegram group 啦，我都有講，我有 touch 到 Bitcoin Cash 啦。呢個 Bitcoin Cash 我有 predict 到佢會上翻呢個1180嘅價位，但而家啦佢已經上到去差唔多1400幾啦，係好誇張啊！所以如果講真嚟講，如果你係 another long term investment， 我覺得你哋可以試下睇呢個所謂嘅 Bitcoin Cash。因為咪 Bitcoin Cash 曾經都有上到去3000幾溝美金啦，所以我會覺得好大個可能 Bitcoin Cash long term 嚟講都可以 touch 到呢個3000幾溝嘅。因為做咩咧？係原因係 Bitcoin Cash 其實睇嘅係好唔錯噶啦。第二個原因係因為 Bitcoin Cash 仲係一個好 undervalue 嘅 coin 嘅，佢嘅 market cap 仲係好低。Last 我 touch 翻呢個 Dogecoin 啦。OK，Dogecoin 咧 so far 你會睇到係一個好 strong 嘅 bullish 啦。所以而家係仲係 force 喺呢個，我會覺得佢會休息一陣間先啦，喺呢度附近。所以如果你睇到 Dogecoin 無啦啦破翻上去呢個0.66嘅價位啦，我會覺得佢好大個可能會上到更加高啊！俾我嚟講啦，我會覺得 market 會試下 push 到呢個 Dogecoin 到去1溝錢啦。呢個我唔肯定啦，但我會覺得我有個 feeling 佢會 push 到去1溝錢啦。所以如果你睇翻 H4 嘅 chart 嚟講，佢仲係一個 consolidation market， 仲喺度浮嚟浮去啦。所以佢會可能做一個浮嚟浮去呢度啦，過後浮到上翻去啦，過後先有一個 movement 繼續上落翻去呢度啦。Overall 嚟講 ，based on so many coins， 頭先我解釋㗎啦，我會覺得呢個5個 coins 你哋要去 take note 啦 ，especially Cardano 啦。
Cardano 係一個好 strong 嘅 buy opportunity 嚟嘅。So I think that's all for today episode 啦。如果你真係中意個 episode 嚟講，記得幫我撳 like、share and subscribe。I will see you guys in next episode and bye bye。